聖經哥林多前書1章21節，世人憑自己的智慧既不認識神，神就樂意用人所當作愚拙的道理拯救那些信的人，這就是神的智慧了。人嘅智慧呢係冇辦法同神嘅智慧所比嘅。神創造我哋，將智慧聰明俾過我哋，叫我哋相信佢。但係世人今日好多人係憑住佢哋所謂嘅自己嘅智慧驕傲，唔信耶穌。佢覺得呢個係十字架道理係愚拙嘅，但係神就用咗呢個嘅道理，十字架嘅道理拯救嗰啲信嘅人，呢個就係神嘅智慧了，奇妙無比。我哋可能未必會明白，但係神就係咁樣嘅拯救，藉着神十字架嘅道理，藉着耶穌基督嘅救贖，叫我哋一切信耶穌基督嘅人都可以得永生，好得無比。快快信耶穌，我係鄧英善牧師。